而家依次都好啲，之前咧咬甩咗好多㗎啦，依條毛，佢咧會連埋成支棍收埋，唔知去邊度咁，好搞笑㗎佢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屯門畫室貓店咗，我叫做龍仔。好隆重為大家宣布，屯門畫室有最新一任嘅貓店長，佢就叫做龍仔啦。咁樣咧就呢條片咧介紹下新嘅貓店長啦。咁之前嗰兩個貓店長咧就係傻豹同棉花啦。有 follow 我 channel 嘅話朋友咧都會知道啦。咁佢兩位咧都百年歸老啦。咁就差唔多兩隻都係20歲嘅時間咧就翻咗去彩虹橋啦。咁我哋咧都靜咗好耐啊，個畫室都有成年咧，我都未收拾到心情，預備有新嘅成員。咁近來咧就因緣際會底下咧，我咧亦又遇到有龍仔喎，有個學生咧就話有隻貓可以被領養收養，咁我又話咁好啊，咁樣就睇下個相啦。咁我咧其實養咗咁多年咧，淨係識養香港嗰啲短毛貓咧，咁我都唔知，我都唔係好識分。咁咧嚟咗咧原來個樣咧就有啲英國短毛貓嗰啲毛色啊都唔同喎，咁都幾得意啊！我覺得佢係咪啊？大家唔知中唔中意龍仔咧？咁咧養咗佢一輪啦，幾個禮拜咧，我發現咧，哇！原來佢咧真係好鬼活躍，同埋咧好黐人嘅喎。咁咧就所有同學咧都好中意佢啦，咁係咁摸佢啦。咁咧佢又會伏喺隔離嗰度咧，即係同同學一齊畫畫陪住佢，咁監察住邊個同學有冇心機畫畫啦。咁但係我發現咧，就佢嚟咗之後咧，啲同學都冇心機畫畫啦。咁咧就嚟咧都唔係畫畫啦，都係摸佢啦。咁啊摸咗成個鐘都係摸佢啦。咁我覺得屯門畫室之後啲同學就畫畫嗰個能力都係會退步嘅。OK，咁咧再加上我 YouTube 咧近排都冇乜人睇啦，咁就我決定咧就影下啲貓嘅 video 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想睇屯門畫室呢隻貓店長嘅日常咧，就喺留言嗰度咧話俾我聽，我睇大家中唔中意睇，中意多 comment 咧，我就會拍多啲俾大家睇下，好嘛？咁佢第一次咧就用呢個我諗係豆腐貓砂，因為之前我哋養傻豹棉花咧都用舊式嗰啲貓砂啦。咁佢初頭嚟嗰度咧就教咗佢一輪咧，都識啦。不過中意咧 BB 仔啊，佢中意咬報紙。佢嚟嗰時都係而家咁大啦，我諗3、4個月咁上下啦。咁樣就非常聰明喎，佢超聰明喎，同埋咧超可愛。又係見佢係咁樣咬嗰個貓砂盤。咁貓呢個豆腐砂嚟㗎，都幾好用啦，可以直接即係佢屙咗啲便便，我哋沖落個馬桶就可以。以前嗰啲舊嗰啲砂就唔得嘅。唔使。跟住咧就發現佢有個奇技，其實咧佢係會佢好似狗咁會擔波嘅，唔知點解。嗱，你睇下佢好搞笑，我同佢拋2次追波過咧，佢係識得掉㗎啦。咁但係有時掉下又唔掉。龍仔，喂，唔玩啦，玩啊，仔喵。
仲有同學咧就攞咗支嗰啲羽毛揈揈咧翻嚟俾佢玩啦，我發現佢瘋狂中意。可能咧佢本來好溫順，但係咧我覺得佢見到羽毛咧撩起咗佢 DNA 裏邊咧沉寂咗嘅捉雀仔嘅獸性啊！你睇下幾兇狠嘅佢樣，哇！你睇下佢會咁樣嘅，你睇下。而家依次都好啲，之前咧咬甩咗好多㗎啦，依條毛。佢咧會連埋成支棍收埋，唔知去邊度，會唔會好搞笑佢？咁但係我都俾佢玩一陣，我驚佢變得太過獸性，變咗 Lion King咪大鑊啦！到時嗱，佢就擔走咗啦，會。好啦，依個咧就係好早嚟嗰時候咧，我發現原來佢會最中意玩自己條尾嘅，你睇下，因為佢條尾好長啊，我都唔知佢乜嘢貓溝乜嘢貓溝到條尾咁長，咁都幾好啊！玩具咧慳翻佢玩自己條尾搞掂。咁樣咧玩到冧咧，就佢啊瞓覺豬啦，咁啊摸下佢啦，好軟嘅啲毛，係啊，同咧以前我養嗰啲香港短毛貓唔同啊，棉花咧啲毛都好軟嘅，所包咗硬毛嘅，佢咧腍到好緊要，簡單嚟講就好似一隻會行嘅公仔咁樣咯，咁啊瞓得好冧好乖嘅。好，今日就差唔多啦。我最後送多1分鐘、半分鐘佢癲喪跑嘅片俾大家睇下啦。OK， 如果中意喺我個 channel 見到龍仔咧，記住下邊留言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好嘛？我會睇大家反應咧，決定以後拍唔拍龍仔嘅片嘅。OK， 咁有咩想講，下邊留言啦嚇，所有睇盡量回答。Enjoy Cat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式。今日想講嘅係11月份 Google Meet 網上油畫入門課程。好，各位朋友，嚟緊11月咧，我會搞一個網上嘅油畫入門課程。咁嗰啲時間詳情就喺呢度。我講解下個課程係乜嘢先。嗱，首先咧，呢個課程嘅對象咧係所有對油畫零經驗、完全新手。我係特別為呢啲朋友而設嘅。但係如果你係自己又畫咗一陣油畫，甚至乎有某程度嘅經驗咧，我都會推薦大家試下報呢個課程嘅，因為會鞏固同埋完善咗你對油畫嘅理解啦。嗱，咁嗰個課程咧就係有6堂，就係呢個第1期嘅課程啦。咁咧6堂係學乜嘢咧？第1堂咧我就係會介紹油畫嘅工具用法，包括係油畫筆係點樣㗎啦，油畫顏色係點樣㗎啦，用乜嘢嘅稀釋液啦，調色盤係點用啦，油壺係點用啦，畫刀係點用啦，畫布同埋畫架嘅。即係基本上所有油畫嘅工具會每一樣我會講解一次，然後第1堂嘅 Part 2咧，我係會講一啲基本嘅油畫技法，譬如嗰個油畫布你要點樣處理打底啦，點樣攞顏色啦，點樣用一個最普通嘅平塗嘅方法啦，漸變啦，混合啦，油畫點樣修改啦，點樣令佢油畫變得銳利，即係 sharp 啦。模糊啦，點樣溝開佢稀釋，同埋點樣畫完張畫啦，
然後你點樣清潔你嘅油畫板，我係會喺第一堂全部講晒。呢個係油畫最基本嘅認識，第一堂會講晒。咁喺油畫技巧嗰度呢，再提多一點就係話呢，我係會一邊喺網上度試，然後大家同學呢就喺屋企嗰度呢係跟住我同步試嘅。咁如果畫嗰時候大家有乜嘢問題呢，係可以隨時喺 Google Meet 嗰度呢問我嘅，我係會解答你嘅，所以可以確保大家同學係明白嘅。好，第二堂呢，我哋就開始畫畫啦。咁我喺一堂裏邊呢，就會完成大家見到呢個樽嘅畫法。咁我雖然呢個係油畫班啦，但係我都會教翻嗰個素描量度比例方法啦。咁包括係點樣度呢一個樽嘅比例啦，同埋喺用油畫筆點樣開稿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堂咧，我想好簡單嘅，所以基本上我睇個時間啦。如果OK 嘅話，可能會加顏色；如果唔夠時間咧，基本上我用黑白兩隻色去做。咁教大家開稿之後咧，就仲有個平塗同漸變都會喺度運用到嘅。咁一如以往我嘅素描班一樣啦，我係會一筆一筆咁樣教大家，亦都喺網上嗰度咧係一筆一筆咁樣跟住我做。咁隨時有問題咧都可以問我係會解答你嘅。好啦，跟住剩翻嗰4堂裏邊咧，我會2堂畫一張畫，咁可以大家慢慢跟到。3、4堂嗰度咧，呢2堂咧，我哋畫下邊呢間屋仔。咁因為上堂我哋畫咗黑白啦嘛，今堂我哋可以做多少少顏色啦。咁基本上呢個 earth tone 嘅呢間屋仔啦，我亦都係會有教翻呢個點樣起稿嗰個比例去做法啦。呢個屋仔咧，我哋有啲 detail 噶嘛，譬如嗰啲草嘅質感啦，同埋油畫嘅點樣 layer on layer 層層疊嘅方法咧，都會喺呢堂度慢慢教大家。好，跟住5、6堂咧，我哋就試下畫一張風景，咁個顏色運用咧就更加多啦。我哋有冷暖色運用啦，我哋有天空嘅藍色嘅運用，同埋地嘅有個 earth tone，亦都係暖色嘅運用啦。咁亦都係用2堂去完成啦。咁2堂裏邊嘅第1堂，即係第5堂啦，我哋會起個稿，呢個好簡單嘅起嚇，可能可以做到基本色。咁啊教大家畫個天、畫個雲係點樣去處理，用筆觸嘅厚薄嘅方法啦。跟住第6堂咧，我哋可能做多啲 detail 啦，譬如直頭可以做埋地下嗰啲石頭啊、個屋仔啊、嗰啲山啊，同埋成張點樣完成啦。好，以上咧就係 Google Meet 網上油畫班嘅6堂嘅課程嘅講解咗係學乜嘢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喺報名嗰條 link 咧就係喺我哋嘅 Facebook 會有啦，全部馬式嘅 Facebook 會有啦，同埋喺呢條影片嘅下邊嘅留言嗰度置頂咧，我都會有報名嘅 link 嘅。咁用具方面咧，就係你哋可以自己自備嗰個油畫嘅用具啦，或者可以透過我哋咧買我哋有油畫套裝咧，係安排咗可以賣俾大家嘅。咁但係咧真係數量有限嘅。如果大家係想直頭唔使煩，成套油畫幫我哋買埋翻屋企，咁你報呢個班咧就直接用到咧，就請大家快啲報名，因為我哋嗰個預備嘅油畫嘅數量我哋有限嘅，賣晒就要自己去買盒顏色嚟上我堂啦。咁呢個係油畫嘅入門嘅第1啦。咁我有個2嘅，就係應該跟住呢個課程之後會喺網上有得報名嘅。所以如果想真係開始學少少油畫咧，咁呢個入門嘅1咧就真係好值得去參與去學啦。就提多一句，唔需要任何經驗，我係課完全對油畫零認識而設計嘅呢個課程。咁我都好有信心喺呢6堂嘅課程裏邊咧，你經已係知道係咩油畫，同埋基本上識畫油畫噶啦。咁就算係畫過油畫，但係可能有啲程序或者係個工具用法或者畫嗰個方法都唔係好清楚，有時有亂嘅話咧，呢個課程亦都係好值得去報，好嘛？咁希望我喺呢個
Google Meet 嘅網上油畫班見到大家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邊啲片.com。拜拜。